1、2、3，老師講你知。各位小朋友，聖誕節快樂！又係1、2、3老師同大家講故事嘅時間啦。今日呢個故事係關於一個女孩子，佢叫做 Emma， 佢過咗一個好特別嘅聖誕節。故事開始之前，我哋一齊讀下個書名先。不一樣的聖誕節，聖誕老人的小助手 Emma， 作者1、2、3老師。聖誕節嘅前幾日，Emma 做緊一件好重要嘅事，佢要寫信俾聖誕老人，話俾佢聽佢今年嘅聖誕願望。佢好認真咁畫咗個聖誕老人，同埋一架佢好想要嘅粉紅色滑板車。而呢張就係佢嘅願望信啊。Emma 寫好封信之後，仲邀請爸爸帶佢落街，搵個郵箱將封信寄俾聖誕老人。Emma 問爸爸：爸爸，我想要架滑板車啊！聖誕老人睇完之後，係咪就會知道我嘅聖誕願望㗎啦？爸爸話：梗係會啦！聖誕老人見到你封信上面啲圖畫畫得咁俾心機，咁靚，佢一定會明㗎。話咁快，呢封信已經送咗去聖誕老人手上啦。聖誕老人見到呢幅畫，都覺得好得意。聖誕老人攞咗張好孩子名單出嚟，搵到 Emma 個名，喺側邊寫低咗佢想要嘅禮物啊。而聖誕老人身邊好幫得手嘅小精靈，收到聖誕老人嘅指示，即刻開工啦！你睇下，已經有個小精靈拎咗一架好靚嘅粉紅色滑板車，正打算綁上一個好靚嘅金色蝴蝶結，準備遲啲送俾 Emma 用。聖誕節嘅前一晚，Emma 喺度諗，唔知聖誕老人幾時會嚟我屋企呢？跟住 Emma 就聽到咁一聲，仲聽到小朋友，你估下呢啲聲音係邊個發出嚟㗎？Emma 嘅諗法同你哋都一樣啊！佢覺得，唔通係聖誕老人嚟咗？真係聖誕老人啊！聖誕老人講：哈哈哈 ，Emma 俾你發現咗添。你封信畫得好靚啊，我已經收到啦，多謝你啊！呢聖誕節我淨需要一個小幫手。Emma， 你有冇興趣嚟幫我手送禮物俾其他人啊？ Emma 開心到係咁點頭。老人帶咗 Emma 去窗前面，同佢介紹佢嘅好幫手。老人指住企喺最前面嘅聖誕馴鹿，同佢講：Emma，最前面呢隻聖誕鹿係特別叻嘅，佢叫做魯道夫。你睇下佢個鼻係會發光噶，夜晚黑蚊蚊嗰陣時，就係靠佢個鼻幫我哋照住條路，幫我哋照明噶啦。上車啦！聖誕老人同 Emma 喺雪橇上面，馴鹿一路跑，雪橇就喺天空上面喺度閃閃發光，好似星星咁樣。而 Emma 喺天空上面望住地下面好多戶人家嘅燈光，望落去就好似寶石一樣閃靈靈，好靚啊！ Emma 覺得自己好似發緊夢一樣咁開心。聖誕老人攞咗張好孩子名單出嚟，睇下入邊幾個乖孩子要送禮物俾佢。第一站到咗啦，雪橇降落咗喺一間有煙筒嘅屋頂上面。聖誕老人同 Emma 介紹，呢一個就係我哋平時嘅入口嚟噶，我哋就會經煙筒入去屋企入面送禮物俾人。同聖誕老人一齊穿過個煙筒，去到呢間屋企嘅客廳入面。佢哋兩個好似忍者咁，靜靜雞咁行路，唔好嘈醒呢戶人家。Emma 就幫聖誕老人手，將大份嘅禮物放咗喺聖誕樹下面，將啲細嘅禮物就擺咗喺聖誕物入面。啲人庭就會喺個台上面準備咗啲嘢飲同餅乾，等聖誕老人嚟嗰陣時可以食。亦都可能會準備咗一啲紅蘿蔔俾聖誕老人攞去請馴鹿食。聖誕老人就同 Emma 一齊分享台上面嘅食物，感謝小朋友嘅心意。而 Emma 亦都幫手拎起啲紅蘿蔔，準備一陣間請聖誕鹿食啊。去到第二站啦，但係第二站係一個公寓嚟嘅喎，麻煩啦，呢度冇煙通㗎。
聖誕老人同 Emma 介紹，而家呢個時代好多屋都冇煙通噶啦，所以我哋要用其他方法入去佢哋屋企啊。聖誕老人用隻手輕輕咁樣掂一掂個門鎖，個門鎖發出咗金色嘅光。聖誕老人同 Emma 介紹，呢個時候我哋會用少少聖誕嘅魔法。道門打開咗啦。Emma 準備擺禮物嗰陣時，Emma 發現有份禮物嘅絲帶鬆咗啊！佢冇出聲，佢自己好自覺咁樣，好細心咁綁返個靚靚蝴蝶結俾份禮物。但老人見到都忍唔住要讚 Emma， 你真係一個好細心、好幫得手嘅乖孩子啊！多謝你啊 Emma。呢間屋除咗有小朋友，仲有一個老婆婆都住喺度㗎。所以聖誕老人放低咗一張好軟熟嘅毛氈，諗住俾老婆婆可以用。而 Emma 就喺個袋度拎咗張紙出嚟，畫咗一張好靚嘅聖誕卡放喺入面。老婆婆收到一定感受到 Emma 嘅心意。原來聖誕節唔一定淨係送禮物俾小朋友㗎，小朋友都可以準備禮物送俾身邊嘅人㗎。例如畫一張好靚嘅聖誕卡，佢哋收到已經好開心㗎啦。送晒所有禮物，天都就嚟光啦！聖誕老人送 Emma 返屋企，兩個人都好攰，但係個心入面覺得好滿足、好開心啊！因為佢哋知道啲人收到聖誕禮物一定好開心啦。返到屋企，聖誕老人同 Emma 一齊約定，今次嘅冒險係我哋之間嘅秘密嚟㗎，應承我唔可以話俾其他人聽，知唔知啊 Emma？Emma 好用力咁點點頭，應承咗聖誕老人。嚟到聖誕節嘅朝早 ，Emma 出到客廳，佢好驚喜啊！因為喺聖誕樹下面真係有一架閃靈靈、好靚嘅粉紅色滑板車，佢好鍾意啊！但係 Emma 最鍾意嘅聖誕禮物唔係呢架滑板車，而係可以喺聖誕節送好多祝福俾唔同嘅人，將呢份溫暖送俾身邊嘅人，令到佢哋感受到聖誕節嘅快樂。你寫俾我嗰張聖誕卡，我收到啦，好開心啊！多謝你。祝你同你屋企人聖誕節快樂。